Hello，大家好，我係 Old Dog Connect 嘅查查，佢係 Old Dog Connect 嘅雪梨老師。係啦，上集咧就講緊冤親債主啦，你就話有分帶領牌同冇帶領牌，講有型同冇型，係咯喎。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再承接咁樣去講落去。當有帶領牌嘅又係點樣呢？有帶領牌嘅即係佢同閻羅王攞正牌。咩叫攞正牌啊？即使佢喺佢離難、離世、離開呢個肉身嗰一幕最關鍵嘅時刻，關你事，而你係最主要令到佢死亡嘅。又或者你舉個例子，我見過曾經有一個案，我見到佢係做官嘅，而因為收地嘅原因，佢我哋叫咩中飽私囊係咪？而因為本身呢戶人可能有嫲嫲、小朋友、新抱一家，唔知6口喎，當時我記得。而因為呢個曾經落難嘅人，依靠過佢哋嘅家庭，跟住然之後做官之後，做完官跟住就係收地，然之後趕佢哋扯，跟住佢哋餓死。咁你話喂？佢離開嘅時候關你事，因為呢個係好直接影響呢家人點啊？離鄉別井或者冇一個要流離失所，令到佢哋冇溫飽嘅，跟住一餓死，係嘛？咁呢一家人就認定咗呢一個人恩將仇報。有陣時我想話俾大家聽，呢一個令牌。佢會落到去下面，落到去地府，去抱怨，去哭訴，有晒你盤數啊！你曾經攞咗人恩惠，然之後冇俾恩惠之餘，仲要點啊？為咗你自己升官發達，跟住去出賣對方，咁一家6口就冇飯開噶咯喎！好啦，另外仲有一個，呢個就有帶領牌嘅。有帶領牌，我哋要問金紙、蓮花，跟住然之後送佢哋走。好啦，有一個我記得就係、曾經係日本軍人。咁呢一個案其實佢某一啲嘅癌症已經入骨㗎啦。喺醫學上面其實醫生係冇得醫嘅，咁只係喺度一度佢用唔同嘅方法，可能係 extend 佢嘅生命。我想講，我幫佢做解冤釋結第一次嘅時候。啲冤親係原來佢係曾經係日本嘅軍人，而呢個牽涉到係虐殺、強姦、欺凌一啲嘅女性，裡面係好肉酸嘅個畫面係，你哋諗翻一啲紀錄片，嗰種活生生咁樣去屠宰、去試呢啲係樂趣。咁其實我有陣時。其實我自己有陣時都我好慚愧一樣嘢。當我睇到好多畫面，其實我裡面講嘅時候，我會憶起嗰啲畫面，但係我冇辦法真係好用言語去講俾個嚟做解冤釋結嗰個信眾聽點解。我有陣時又好怕嗰種感覺，好血肉模糊。但係呢啲感覺係真實嘅。即係我喺裡面會好同你嗰扎嘅冤親債主，點解你哋咁憎恨呢個人？而大部分喺呢啲時候，我都必須會同呢一個信眾講，你必須真係要懺悔。雖則你覺得你呢生好難受，但係如果相比起佢哋嘅難受，可能比你多1000倍、萬倍。咁我會用盡量能夠恰到好處嘅。有陣時我聽見佢哋嗌，聽見佢哋尖叫。我曾幾何時好想嗌出嚟，但係我驚嗰啲淒厲係令到大家都冇活動嘅一啲淒厲聲。我有陣時好怕嚇親嗰啲人，但係有陣時真係好難堪。所以如果你嚟揾我做解冤釋結，我係好強硬嘅。就係如果當嗰啲嘅冤親債主講嗰啲畫面場景，因為我唔可以修飾太多，你哋明嘛？因為佢哋點解要我傳信話俾案主知啊？係因為你必須理解點解佢會令到你咁樣，你就要明白。其實當你嗰刻理解，你真係有個懺悔，其實你呢一個慈悲心經過神明落到嚟去幫忙，我哋嘅接蓮花謙卑地回向。其實好多嘢令到佢哋解開咗，但係你知唔知？幫佢哋傳完信之後，我仲會一一幫佢哋修復翻個光場，然之後先俾佢哋走。
所以有陣時你哋要明白，我講嗰啲説話，我其實已經係諗你哋嘅感受。如果我要再咁直接嘅話，其實我諗係好難堪嘅。但係我又唔可以修飾得太多。所以如果你諗住哇，Shirley 你好似綁架我，咁我勸大家就唔好過嚟做解冤釋結啦。但係話分兩頭，當有帶領牌嘅，頭先聽咗呢一啲嘅例子之後，你諗下，你要用幾多個身軀先還得到佢哋嘅？你要俾人插幾多刀，流幾多血，縫幾多針先還到佢哋嘅感受，同埋可能係好多生好多世之前。所以有陣時我哋唔好咁簡單諗住一次我做完法會我就會冇事。我冇辦法，亦都呢個世界我相信冇人可以應承得到你。你哋諗一諗，釋迦牟尼尊者，即係佢都歷劫108000世，我哋普通人嚟嘅就喂，你諗住一次法會就搞掂？即係我自己修行，記唔記得我講修行嘅人嘅冤親債主會更加多？點解啊？因為我哋本身，如果你普通嘅人，可能你只係解今世嘅，但係好啦，如果你修行嘅，可能可以解更加多世。佢急不及待啊！佢急不及待揾你。哇！呢個人肯修行啊，呢個人肯去覺悟啊。喂，我又想走啊，但係佢嚟嘅點啊？可能關難關過。即使我想話俾大家聽，當你有修行嘅，當你學習身心靈嘅，其實你嘅冤親債主，你嘅荊棘可能比人哋更加多。同埋咧，你講嗰個誠意啊，好重要啦。試過有一啲客嚟到去到問杯嘅時候，你就會同佢講翻冤親嘅故事啦。可能佢喺現實生活裏邊呢一生嘅時候，佢會覺得我係一個好人嚟嘅，我會孭住一個好人嘅包袱，我前生冇可能係一個魔怪嚟嘅。咁可能佢亦都做嘅有限，佢有個抗拒心。呢一個抗拒心其實唔係講啱定錯，因為當呢一個人佢點解呢一生落到嚟要好執着要成為一個好人，就係可能佢某一生佢都曾經做過好多令你冇辦法不堪入目嘅壞蛋衰事 monster， 殺晒成條村。所以佢呢一生點解要 keep 住一個 role model， 一定要做一個好人，就因為佢點解啊？佢喺扎根而佢個 Holy Spirit， 佢個帶領，佢話俾自己知，我一定要做好人。當佢呢一個執着心，其實佢好難去承認曾經係一個壞人。亦都正佢咁抗心。如果我對呢樣嘢完全冇感覺，其實我唔會有咁大嘅抗心。所以有陣時裡面嘅扎根係知道嘅，就係嗰種共鳴。記唔記得我講崩口人嘅崩口碗啊？即係我冇嗰樣嘢，我哋都係玩緊鏡像遊戲。而呢件事正就係嚟提醒我，但係我呢個抗心係因為我未去到嗰個位置，所以我好唔中意，我好嬲，我好壓抑呢件事。但係正咁壓抑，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提醒。係咪啊？咁所以好咯，我哋翻去前提，冤親債主有形嘅，係咪啊？執錯藥嘅，係咪撞死你杯珍珠奶茶？好咯，呢個撞親你杯珍珠奶茶，隔離有個無形嘅盯住你，睇呢個人發唔發脾氣先。好啦，小朋友，我知道你係唔小心嘅，有冇撞親你？不過下次小心啲咯，係咪啊？咁你點啊？你有去修行？你有去檢視自己，同時原來你已經去到某一個位置，你唔會去貿然怒氣、生氣。咁跟住嗰個無形冤親債主睇到呢個人真心嘅，佢真係有修為。呢一次 OK，佢可能曾經你嘅倒瀉令到佢點啊？整斷隻腳。係咪啊？你唔知㗎，我哋太多經歷啦，我哋只係披住啲肉身忘記咗以前嘅嘢。但係你諗下，一個無形嘅見到你咁樣，佢就可以點啊？釋懷。好啦，再講一啲震撼啲嘅。舉個例子，當你係有做功德，你有修正你自己身言行，你又有參加法會。如果我呢生我整定我一定要撞斷隻腳，或者我一定有個意外，我嘅意外我就喺撞親隻腳嘅時候，好彩
又有一個人路過，嗰個原來係護士嚟嘅，又好彩，啲信我收得好好，有人幫我打電話揾救傷車，又好彩，唔知點解喺救傷車嚟到案發現場嘅時候，又暢通無阻，又好彩，去到急症室冇人同我爭位，種種嘅好彩，我好即時啊，我隻腳駁得返。喺個黃金時間裏面，咁我係咪樣樣嘢都好彩？但係如果你從來你都冇修正自己，你仲中意去講人哋是非，甚至乎你會有假裝嘅面具，表面就話誒冇事嘅，你八婆咁啊！即係原來你係咁樣嘅，你嘅心裏面係嬲怒嘅，即係你壓抑自己有一個好偽裝嘅包袱，然之後你又從來唔修行啊，甚至乎你喺道德高地裏面去評價其他人，跟住你又唔信咩冤親債主啊，又甚至乎見到啲僆仔棘下佢先，棘下佢先咁，即係有好多人好奇怪㗎，係咪先？我只係誇張啊，唔代表你係咁樣。又或者我又好中意喺 Facebook 度去評價人哋啊，開假 account 啊，去督人哋背脊啊，去將一啲人扭曲咗佢哋講嘅嘢啊！哇，原來我中意咁樣多生事端嘅，我中意將意願去強化佢嘅。當等等咁樣 ，excuse me， 唔好意思，當你同樣都係呢生你要整定你整親隻腳，唔知點解，當你整親隻腳嘅時候，你電話浸咗落水。人哋行過冇信號，冇人行過，跟住然之後俾你 call 到999救傷車嚟嘅時候點啊？塞車，跟住好啦，去到嗰個咩叫咩急症室，有人搶救緊，即係你明唔明？當你行善積德嘅時候，你有修整自己嘅身言行，你有去諗，亦都有好開放而慈悲嘅態度。喂，好運同唔好運係真係兩回事嚟嘅。我想話有好多人係做完解冤釋結，有好多好消息翻嚟。係啊，我哋開多幾集，話俾大家聽好多解冤釋結。我甚至乎我想開始講多少少做完嗰啲故事，我哋見到嘅靈體，見到佢哋講嘅説話，即係啲眾生同我哋嗰啲抱怨，又甚至乎當你真係好慈悲謙卑你做，佢哋一個一個咁離開嘅時候，佢哋嘅感受係點樣？好啦，拜拜。